好，今日又過到嚟洪水一品呢邊啦。可能呢個盤呢，好多人都比我更加了解，因為呢好多人拍咗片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大概再講講最新嘅優惠，同埋介紹下周邊嘅情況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就係喺小區門口，呢個門口就好大氣嘅，大家可以睇到一個2層嘅高嘅大門，咁就有埋電梯喺度㗎啦。咁呢個喺中山嚟講比較少有，我見到應該就係得2到3個，一個就係金鷹廣場嗰邊啦，嗰個金鷹未來花園啦，一個就係遠洋啦。咁呢個呢，做得會比金鷹更加大氣，但係呢就各有日式咯，因為嗰邊寸金尺土，呢邊呢就係一個local 嘅社區嚟嘅。咁大家跟我鏡頭走走啦。咁呢邊嘅話呢，我睇睇呢邊就係佢個會所位置。一陣會所位置，我哋可以大家去睇睇。佢個會所大概有5000方。咁基本上入邊所有嘅配套比較完善㗎啦。呢個就睇完個物業嘅情況啦。物業如果你好似今日係星期一嘅上午10點零鐘，佢都開住水嘅話，證明呢個物業咧做得 OK 嘅。跟我哋行嗰邊啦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喺中山嘅開發區。咁咧最大嘅優勢係咩嘢咧？最大優勢就係嗰個交通配套係好完善嘅。佢可能大概5分鐘就可以去到中山站。咁佢門口亦都有大巴，大巴可以去到嗰個Coco City 富日城 Top Park 咁樣，都比較完善嘅一個小區嚟。咁佢大家跟我嚟行一行，我哋跟住喺大巴呢邊。大巴呢邊咧，佢就係啱啱發展商配套俾小區用嘅。咁基本上咧，每日就有2班，上午一班，下午一班嘅。咁主要去邊度咧？就去翻城區，包括咗Coco City 啊，包括咗富日城 Top Park 啊。雖然都係近啦，呢度過去大概5分鐘時間。但係問題有大巴，始終比較方便啲。如果自己唔坐大巴嘅，自己開車都係好方便嘅。跟住我哋過去呢邊，呢邊亦都係有個公交站嘅。啱啱咁到啦。我哋而家就過嚟大巴站呢邊。其實呢個大巴站咧配套都好完善下嘅，大家睇睇有條4號車。咁基本上佢最後嘅終點站都係中山嘅城軌站，都係2站時間嘅啫。咁呢度過去大風左右，非常之方便。佢仲有個BRT 就係快速東交嚟嘅，咁佢基本上就可以去到中山六啊，即係國際廣場啊、英聯廣場啊，去翻人民醫院啊，佢都有配套嘅。嗱，我哋而家過到嚟啱小區個邊度，我哋睇下呢個洪一品嘅商業配套方面啦。其實商業配套方面咧，其實就樓下咧啱有個 7-Eleven 噶啦，咁就買包煙、買啲水比較方便啲嘅。咁佢對面咧就有 KFC，有啲小嘅細間嘅餐廳仔，咁就比較方便嘅。因為呢個項目咧，佢就唔係喺傳統嘅最市中心嘅位置，咁佢係周邊社區服配套嘅啫。咁有 7-Eleven，有肯德基，有細嘅餐廳仔咧，其實就已經足夠噶啦。因為佢最大嘅優勢咧，就交通方面咧，佢好似話去富日城嗰邊咧，就大概都係5分鐘；去Coco City嗰邊咧，大概6分鐘左右就到噶啦。咁你話吃喝玩樂，去超市買下餸，去嗰邊就好方便嘅。樓下而家呢邊多數都係啲餐飲鋪、按摩，前面就有牙醫，幾間比較社區服務嘅店。咁如果好似話香港人最喜歡嘅喺邊度呢？前面有個水療就係上城十樂酒店嗰度，就喺前面大概200米左右啫。咁你話去做一個massage都好方便嘅呢度。嗱，好似呢邊咁剪髮啊，前面採耳啊、洗面啊、按下肩頸啊，呢度已經有齊晒啲嘢㗎啦。咁再向前面行咧，就係 7-Eleven 啊，再係嗰邊嚟講咧，就係嗰個牙醫喺度㗎啦。其實呢間牙醫都係喺深圳開過嚟嘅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嗱，呢邊就黃大洋口腔啦，跟住芳香世家啦，皮膚管理㗎啦，咁一直過去嗰邊都係慢慢有陸續店進駐咗喺度㗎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就喺成個會所嘅門口啦。呢個會所好多人都拍過啦。全中山嚟講，而家係所有樓盤入邊最高端嘅會所。大概5000方，有2個室外池，2個室內池，有瑜伽嘅私教課，亦都有健身力量嘅區域。
咁而家仲新增咗一個拍球館啊，呢個都係比較有特色嘅。呢個會所會籍咧，咁就基本上3000零蚊一年啦。咁對外嚟講就1萬蚊一年嘅。如果大家想嚟體驗下，揾阿 Stephen，我送幾張券俾大家話幾錢冇問題嘅。咁如果大家話買咗樓之後我送多1年俾你，因為佢賣樓就係送1年嘅啫，咁我哋送2年俾你，咁加埋一齊就可以繼續好享受呢個會所啦。但跟住我鏡頭去睇睇成個艾池會所嘅一個具體情況啦。跟我嚟嗱，前邊呢邊就係會所啦。咁基本上大家都好光猛啦。咁呢邊就係會所，咁呢邊就係泳池嘅地方。咁因為佢成個小區就喺上面嘅，我哋而家就喺1層，咁佢2層上邊係入嚟上面個位置嘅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就係一個戶外嘅泳池，前面嗰度就係一個室內泳池嘅位置。但跟住我鏡頭行一行啦，我哋入咗嚟嘅啦。咁成個會所就中山而家我覺得就係最豪華嘅會所啦，大概係5000方左右嘅面積。咁入邊呢邊全部都係啲好似呢個咁，呢個就係一個瑜伽區啊，瑜伽私教課區啊。嗰陣我哋入去入邊嗰邊咧就係力量區啊，包括拍球館啊，同埋再向翻呢邊就泳池方面啦。大家跟我鏡頭走就係啦，我哋行一行。因為呢個會所咧，而家就係一個正常使用過程中嘅會所嚟嘅。咁我覺得佢有啲好嘅地方就係咩咧？咁佢就係可以係對外有對外營業嘅一個過程咯。咁中山好多會所其實做咗1年2年之後佢就唔做㗎啦。因為點解唔做咧？佢本身嘅業主方面嘅嘢，佢係支撐唔到佢成個嘅營運嘅成本嘅。咁呢個有個優勢就係佢可以滿足到嗰個營運嘅成本。我哋入咗會所嘅器械區呢邊啦，器械區呢邊咧基本上所有嘅設備咧就好新嘅，都係全進口嘅產品嚟㗎啦。咁我哋一向前行，基本上就力量為主，跑步機啊，所有嘢都比較完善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會所呢邊嘅私教區啦。私教區咧基本上 yoga 為主㗎啦，大家跟我去睇睇。嗱，單就呢個私教區咧，大概都起碼有成300-400方左右㗎啦。成個鏡頭睇睇呢邊，基本上器材都好滿嘅。咁當然有啲好多嘢係自己自帶㗎啦。咁但係基本上配套都好完善下嘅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理療嘅地方，去睇睇。即係做完運動之後一個放鬆區域咯，一般嘅私教都要有呢個服務㗎啦。包括呢邊3個室，咁呢邊一個普拉提嘅區域咯，設備都好完善嘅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到會所第3個位置啦，就艾池空間水吧位置。大家我睇睇嗱，呢邊基本上都配好晒所有即係做完運動之後，做完 gym 之後飲下水啊，飲杯咖啡輕鬆下咁樣。咁呢邊咧有個特色位置咧，就係嗰個換裝空間同埋一個星空頂嘅按摩地方，都係而家喺度營業緊嘅，我哋又唔方便入去啦。跟住茶台啊，你只要你有會員嘅話，就可以嚟免費享用噶啦嚇。咁如果需要嘗試下體驗下嘅，揾阿 Stephen 冇問題嘅。咁如果買樓之後送多年會員都冇問題嚇。即係2個大2個細嘅泳池喺度。嗱，我哋而家嚟到會所第4個區域啦，就室外泳池區嘅。呢度咧室外泳池有2個嘅，一個大一個細。咁大呢個咧就1.2到1.5米左右嘅水深嘅，咁就正常每日都開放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親子池嚟嘅，咁就好細個嘅泳池仔啦。咁大家再睇翻呢邊啦，成個泳池感覺咧就好有東南亞 feel 嘅。咁佢就喺而家嘅我哋嘅小區嘅負1樓入邊。咁我哋成個負1樓咧就係基本上成個會所佔晒㗎啦。其實非常之 OK 嘅呢個會所。所以呢個會所一直俾人感覺咧，就係成個中山嚟講最有素質嘅會所。包括咗之前我哋睇咗好多萬科啊、雅居樂嘅樓盤，其實佢會所都冇呢個會所做得咁豪華。而家好似仲有好似細4代宅咁保
保利嘅天郡啊，包括咗遠洋方面嘅樓盤啊、龍盤嘅樓盤，雖然都係下沉式嘅負一樓嘅會所都有喺度，但係佢哋都冇做到咁投入咁大，做得咁豪華，有咁完善嘅配套嘅會所都冇嘅。咁呢個係中山嚟講比較好有特色嘅一個會所啦。大家其實可以諗下喎，一落樓落到樓下就基本上可以去朝頭早7點零鐘就過嚟游個水，晚黑可以嚟散步，好靚嘅。我哋而家呢度就係恆溫泳池嘅位置啦。咁入邊室內泳池嚟講咧有兩個，一個大一個細嘅。咁好多人就問翻我，問Stephen，其實有冇必要搞個恆溫泳池啊？我話，但係其實恆溫泳池係需要嘅，好似我爹哋咁，我老豆咁樣，佢平時都游水嘅。咁但係去到好似冬天嘅時候，12月到2、3月份嘅時候咧，氣温係比較凍嘅。佢喺出邊游咧，始終就唔係好適合，咁就嚟呢度去游咧，其實最 OK 嘅。我反而覺得一個小區入邊，如果有一個咁嘅恆溫泳池，佢可以保持每年開2到3個月，反而係比較 perfect 嘅一個配套嚟嘅咯。大家跟住我鏡頭上去小區度行行啊！因為而家咧，我哋就係從小區大門口行上去小區入邊。一個小區咧就喺2樓呢邊嘅，咁我哋跟住我鏡頭行一行啦。我哋而家入到小區入邊啦，咁小區入邊咧，成個園林所有位置都係喺呢個位置一直向前行，就係啦。咁呢個發展商咧，佢係自己物業公司嘅。老細亦都住喺2期呢度，所以佢個物業啊、配套啊、服務嚟講，都係中山嚟講做得比較好嘅。大家跟鏡頭睇睇就知啦，好似你所有樹啊都有裝飾，因為過年嘅裝飾嚟嘅，呢啲係晚黑着晒燈噶啦。咁呢邊園林都算 OK。咁我哋而家位置大概就喺小區園林入邊。咁呢個屋苑入邊咧，樓下頭先我哋睇個會所嚟噶啦，喺泳池啊，所有嘢都喺下邊嘅。咁大家跟鏡頭睇睇冇問題。咁成個屋苑咧，大概就分1、2、2期。一期咧基本上而家差唔多賣完㗎啦，仲有3棟、4棟小單位喺度。咁仲有就係2期，2期準備開賣㗎啦。大家睇睇。我哋嚟到屋苑嘅正中心啦。入到嚟咧，其實大家發覺咧，呢個小區同其他小區有少少唔同喺邊度咧？就係佢個喬木同埋佢個樹木其實真係好抌本嘅。點咁講咧？你睇翻啲樹啊嘅品種同埋啲好似啲設備呢樣嘢咧，其實就係同其他小區完全唔同嘅。好似而家啲萬科啊，即係大型發展商嚟講咧，佢嗰啲樹木咧就冇而家呢個咁大棵，亦都係冇咁多種類去揀嘅，都係比較簡單嚇。大家仲鏡頭走睇睇下。而且呢個位置咧，佢有個特色係咩咧？佢就係第2層嘅高度，起碼有6米層高嘅。6米層高嘅意思咧，起碼佢呢度咧就比較安靜，而且風嚟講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好似呢邊咁啦，咁如果有啲平時喺小區度想休息下，呢度都有凳可以坐，可以休息。咁其實呢個我覺得反而係比較好嘅一個配套設施嚟嘅。咁成個小區非常之安靜，大家跟我上去再行一行一圈啦。而家嚟到我哋3棟嘅樓下啦。今期發展商就主推就係3棟嘅110方同埋118方2個單位。
咁大概都係12,000到13,000之間。咁大家跟我上去睇睇啦。我哋而家入緊大堂噶啦，大堂呢個位置咧，你其實可以喺出城嘅發展商好用心去做呢件事嘅。成個大堂個高度啊，包括而家個裝修嚟講咧，非常之 OK 嘅。你睇下佢個所有嘅配套牆身嘅設計方面嚟講，即係好用心思嘅一個樓盤嚟嘅。OK， 跟住上去睇睇。咁我哋而家嚟到第一間嘅板房啦。呢間第一間板房嘅話咧，就係110方3房單位。大家跟個鏡頭去睇睇先嚇。其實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屬於一個飛機戶型嘅。咁2間客房喺呢邊，工位喺呢邊。咁主人房就喺呢個位置嘅。大家可以跟個鏡頭睇睇嚇。咁我哋先出去陽台先。嗱，陽台出邊。咁我哋先講下呢個陽台先啦。我哋而家個位置咧就喺3樓度嘅，因為成個小區而家咧就係得翻即係15棟110方呢個單位咧，只有係大概係15樓以下啦，即係低樓層先會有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個位置就係喺3樓正對面呢邊望住嘅係另一個小區叫麗景苑。其實呢個小區咧以前嚟講咧，亦都係中山一個豪宅區嚟嘅。咁佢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望住佢哋嘅小區入口啦。咁但係其實可以大家聽下聲音喎。其實呢邊咧而家就係因為兩邊係對流嘅，有風聲，就人聲就反而車聲就比較少啲，就比較安靜嘅呢個區域嚇。咁另外大家睇下所有嘅配套啊，因為而家就基本上都係實景嚟㗎啦。咁所有嘅做工啊，包括地面嘅做工啊，包括入邊所有嘅配件，其實都係睇翻呢個發展商嘅品質咯。我覺得呢個商嘅品質的確嚟講係算係 OK 嘅。雙層撈衣嘅玻璃嚇，呢個係好隔音嘅。OK， 跟住入去睇睇添啦。我哋入去，我哋先講廚房添啦。廚房而家喺呢個位置嘅一個長條形嘅廚房。咁個廚房唔能夠唔講啦。佢就有個劣勢咩咧？佢就放唔到一個雙開門冰箱嘅。入嚟睇睇啦。咁但係佢都係夠用嘅。成個廚房起碼都有成11-12方左右啦，好闊綽下嘅。所有嘅嘢即係所見即所得，基本上已經發展商配好晒㗎啦。包括埋呢啲家私家電，包括呢啲家電方面都配好晒。跟住呢邊嚟講咧，係一個小型嘅生活陽台。其實主要係做咩咧？洗衣機啊、熱水器啊，都放喺呢個位置。跟住少少晾衫地方都係喺呢個位置去處理嘅。咁其實我到時喺同發展商傾下，可唔可以把呢個位置調整下，可以放到個雙開門冰箱就 perfect 㗎。呢個位置就係 OK， 跟住出翻去出邊。咁我哋而家呢邊就係兩個呢邊係向南嘅位置嚇。我哋兩個客房，大家跟我鏡頭去睇睇嚇。廚房出嚟之後，我哋睇下客房先。嗱，我哋而家第一間客房，呢個客房咧就係面積比較細啲，但係佢都係足夠放一張1.5床嘅床，跟住3面落床噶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嘅嚇。咁因為呢個而家係一個真正嘅民宿嚟嘅，佢入住嘅正常使用過程中，所以大家見到實際所有嘅尺寸都係按翻正常嘅1米半嘅床去配置嘅，所以你睇下，大家睇到其實好闊落下噶啦。OK， 我哋去第二間客房睇睇。呢間次臥咧，咁佢就面積係大少少噶啦。咁成個位置咧，呢個咧就配咗張1.8床嘅，都係可以做到3面落床一個情況。咁其實主要嚟講，其實呢間房咧，如果有個朋友過嚟玩啊，過嚟住啊，其實都適合嘅呢個位置。OK， 我哋出翻去睇，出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衞生間啦。公衞生間其實都已經全部配套好晒嘅啦。咁基本上所有嘢都做晒，所有嘅櫃啊、洗手間啊、馬桶。但係呢個公衞有少少唔好嘅地方咩咧？佢必須係要把道門打翻關咗門之後，先入到呢個洗手間嘅。呢個就有少少隔涉嘅地方啦。咁但係所有嘅配件啊，所有嘅用料其實都係睇你發展商嘅素質咯嚇。馬桶用 Kohler 嘅，所有櫃都做好晒啦，包括呢啲櫃桶啊，可以放下啲臨時嘅物品仔啊，都真係算 OK 嘅。我哋講完客房同埋公衞之後咧，我哋出翻個廳度，大家睇睇個廳嘅情況啦。成個廳咧一個標準嘅4.5米嘅開間嘅廳咯。
基本上所有嘢廳、飯廳都已經配套好，即係喺度啦。大家睇翻尺寸，咁好似呢度咁樣係一個足夠放一個2.4米嘅沙發嘅3人座沙發，其實都好闊綽個嚇。咁電視牆呢邊其實都已經全部即係實際居住嘅情況都體驗到㗎啦。呢個就應該係65寸嘅電視嚟嘅，所以成個闊度啊、開間都好 perfect 咯。咁餐台嚟講，好似呢張咁啱好一個4人台咯。咁如果做得大少少6人台都可以嘅，嚟到呢度位置咯，我覺得反而就 OK。咁呢個就係發展商配套好嘅一個櫃啦。但係呢個櫃其實所有嘢都配套好晒，細節位比較 OK 咯。OK， 跟住我哋講下入邊嗰個主人房咧，其實洪一彬拍好多次㗎啦。其實成個主人房嚟講就非常之大氣。呢個主人房起碼都有差唔多成18個方左右嚇。跟住呢邊就係套間好多細節做得唔錯嘅。其實我都比較認同呢間個品質，好似你所有嘅雜製所有嘢用 Panasonic 嘅嘢啦，咁馬桶Kohler 啦，跟住所有嘅潔具，所有嘢都係品牌嘅嘢啦。好似仲有前面呢啲櫃嗰度，好似頭先咁都一樣做好晒所有嘅配套嘢喺度㗎啦。咁基本上都有放一廁紙喺度，跟住你想換嘅時候都比較方便嘅。咁房間呢邊都完全做好晒㗎啦。嗱，好似我咁咁嘅 size 入到嚟都好寬敞下嘅，而且又有窗，唔係黑廁，所以都比較好嘅。大家出翻嚟呢邊啦，我哋講最重要嘅嘢就係我哋嘅價錢啦。而家呢度180方，其實個樓咧就越賣越少㗎啦，基本上都係低樓層為主嘅。咁而家呢個價錢咧係12,500到13,500之間嘅價錢。咁依家好似呢間屋咁咧，大概13,400，咁大概140幾萬總價就攞得落嚟㗎啦。咁發展商嗰邊咧就係有個套餐出嚟，就係8,800送10萬蚊嘅家私家電。咁基本上配完之後咧，你就係拎包入住就 OK 㗎啦。而且仲想平啲嘅話咧，可以買毛坯單位。毛坯單位咧大概就係12,500，咁1平方，咁圍到落嚟都係130萬左右咯。咁如果你再加大概1,500到2,000蚊左右咧，就可以裝修好，全配好晒啦。呢個 Stephen 係之前幫幾個業主做過呢個配套嘅。其實總價嚟講都140萬左右咧，就可以完全攞低落嚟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揾我 Stephen， 大家過嚟睇睇冇問題。我哋免費接送、免費睇樓，仲可以全套嘅24小時服務。咁我哋而家嚟到第二個板房度啦。呢個板房咧就係118方嘅，咁佢就係2廳3房2衛嘅設計嚟嘅。大家我睇睇下。呢個位置咧就喺20樓入邊嘅。咁20樓大家睇翻出邊嘅環境啦。我哋陽台呢邊睇睇先。呢邊同頭先110方係完全唔同嘅。110方嘅陽台咧就係細啲。呢邊因為佢個橫廳，所以佢嘅陽台係大好多嘅。咁佢下邊咧就係所有見到就係頭先我哋拍嘅嗰個會所嘅位置啦。會所樓下嘅屋苑嘅花園都喺下邊睇到㗎啦，非常之 OK 嘅。咁呢邊就翻到嚟你睇下啦，15樓以上嚇。呢個屬於20樓，非常之安靜，冇乜聲。跟住樓間佢係好闊嘅，大家睇翻啦，對面就係二期嚟嘅。咁呢個樓間佢起碼都去到80到100米之間㗎啦。咁基本上喺中山嚟講，好少有嘅樓間區嚟嘅。咁包括咗可能而家4代宅都未必俾到你一咁高嘅樓間區。咁 OK， 我哋又翻嚟呢邊啦。咁呢邊就係一個橫廳啦。橫廳正常嚟講就呢個位置放沙發啦，跟住電視就喺呢度位置啦。咁飯廳就喺呢個位置，咁所以成個睇落嚟就好闊嘅。咁我哋都係喺翻個廚房先。廚房呢邊咧，呢個位就啱好啦，佢就應該可以做到一個雙開門冰箱嘅。呢個真係用料用質地都真係非常之 OK 嚇。所有瓷磚上到樓上嚇，咁所有嘅櫥櫃啊，所有嘢都已經做好晒㗎啦。所見即所得，所有嘢都配好晒，非常之 OK 啦呢邊嚇。咁出翻嚟呢邊，咁我哋再去入翻房入邊去睇下啦。跟住入嚟睇睇啦嚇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工位咯。工位而家就啱做好。咁呢個工位咧就會比啱啱嗰個工位更加闊落㗎啦。
即係比較實方嘅工位，好似呢個位置咁啊，因為呢度多咗一個飄窗，所以成個環境睇嚟咧，好似我咁嘅 size 咧，真係啊好寬鬆，非常寬鬆嘅。跟住用料啊，一直都係咁啦 ，collar 啊，包括咗所有嘅潔具都係好，啲細節位做得好好咯。好似呢邊啲鏡櫃啊，都已經全部配套好晒啦。咁啊，好似我太太肯定好中意嘅啲 lotion 啊、cream 啊，都放喺後邊，係咪啊？好，跟住過嚟呢邊，呢邊就3房啦。我先睇呢間房先，呢間房1啦。其實呢間房就同頭先嗰間房係差唔多嘅，呢邊係北面嘅。咁就光猛，非常之光猛。咁就基本上，如果配套一個1.5米床，1.5乘2米嘅床咧，基本上都係可以做到3邊落地㗎啦。OK， 跟住我哋講翻呢邊，呢邊係另一個臥室，呢個就反而大啲。正常嚟講咧，呢個就係做客房或者係小朋友嘅房間。咁呢個位置算係 OK 嘅。咁呢邊睇到啦，呢邊就係頭先我哋拍嗰個小區，就係麗景園小區。咁高樓層嘅話，好似個20樓，出邊係完全冇遮擋嘅，其實非常之 OK 嘅嚇。好，我哋講翻去呢邊。哦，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哇，主人房真係好大喎，呢個規模真係好大。基本上一張2米嘅床係完全能夠做到嘅，3邊落地嘅話。咁大家睇翻呢邊啦，因為呢邊都係向南嘅位置啦。向南嘅位置，完全無遮擋，望翻出去就係嗰個德寶怡高同埋火狗發區嗰個位置啦。咁所以成個位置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好似呢間18方完全冇遮擋，比頭先嗰80方好好多啦，係嘛？大家轉翻過嚟，呢邊咧就係、正常嚟講，呢邊就係、套間嚟㗎啦。咁正常呢個位置應該做翻衣櫃啦，咁正常更衣會喺度換，跟住呢邊就係主人房嘅套間。哦，套間都做得非常之細節位好到位喎，包括呢啲櫃位啊，所有位都配到好晒。呢個就需要窄啲，但係都適合啦，好似我哋咁嚇。2個人都係呢間房，2個人沖涼都喺呢度。咁我哋出翻嚟呢度，最後總結啦。呢個單位咧係118方3房2廳2衛嘅單位嚟嘅。咁而家價錢咧就係12500到13500之間。發展商咧仲俾咗少量總幾個單位特價單位俾我哋。咁其實總價嚟講咧唔超過150萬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咁而且150萬入邊咧仲係包埋所有嘅家私家電，仲有5萬蚊嘅停車位券，仲有嘅就係嗰個會所嘅會籍都提供俾我哋嘅。最後重點講一件事俾大家聽，大家對於紅水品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我哋。你可以關注、點讚，或者加我哋 WhatsApp、WeChat 都可以嘅，或者直接打電話俾我哋。我哋國內電話有，香港電話都有嘅。咁我哋可以免費安排中港車過嚟接大家過嚟睇樓，我哋完全免費嘅。如果大家興趣，即刻聯繫我哋，唔該晒。而家帶大家喺我最中意嘅單位啦，呢個單位就係6棟樓王嘅163方單位，咁已經係最後幾套，因為賣得太好啊呢度，咁就總價單價都好實惠，大家我上去睇睇。OK， 我哋而家就係6棟嘅大堂啦，大堂嚟講，佢對於其他嚟講就全部係樓王嚟嘅，咁所有配置啊配套嚟講都比較之高端嘅。咁大家跟我上去樓上睇睇啦。我哋上到嚟示範單位呢度啦，大家跟我鏡頭去睇睇先嚇。咁呢個咧2梯有3伙嘅，咁好似呢個另一單位咧，而家呢個空間咧就完全係我哋自己私人使用噶啦。呢個單位我先大家介紹下先，係163方4房3衛2廳嘅單位嚟嘅。咁佢呢個方位就係南向嚟嘅。我哋出邊咧睇到嗰個德寶怡高啊，睇到海欣嗰邊嘅位置噶啦。咁樓下咧就係睇翻園林啦，同埋頭先我哋拍咗好耐嘅小區個會所嗰個位置。其實呢個位置係非常之 OK 嘅。跟住再向呢邊行翻嚇，我哋先一個個慢慢睇下先。因為呢間房有個優勢咧，如果頭先覺得
110方、118方嗰細嘅情況下，呢個163方就啱啱好嘅啦。好多朋友咧而家都想揾啲大啲嘅，但係而家呢啲大啲嘅彎位咧越嚟越稀缺嘅。大家睇睇先。嗱，我哋先入嚟廚房呢邊睇睇。廚房咧就非常之闊落啦，比頭先嗰個118方、110方個大，起碼都係成1倍半啦。咁呢個位置雙人冰箱係完全冇問題㗎啦。咁所有用料都基本上發展商用料都一樣㗎啦，都係啲大牌啊，包括咗抽油煙機啊、爐頭啊、水件嗰啲，全部都係大牌嚟㗎啦。咁再翻去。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餐廳位，呢個餐廳位非常之闊落㗎啦。坐6到8個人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講翻嚟呢邊客廳，客廳呢邊其實就一個4米半左右嘅空間，非常之闊落㗎啦。咁呢個就係電視機位，咁呢邊就係沙發位嚟㗎啦。咁基本上4米半嘅開間，你呢度放一部大概70寸到100寸左右嘅電視都 OK 冇問題嘅。咁陽台出翻去，頭先睇過啦，就係向翻南呢邊啦。咁你其實大家可以想象下，坐喺度，望出去一個好開闊嘅一個空間可以睇到嘅，非常之 OK。咁我哋行一圈，再入翻房間睇睇先。房間呢邊咧就做到4個房。其實好多朋友當時揾阿 Stephen 揾我去傾嗰陣時候，好似佢哋好多 talking point 想講下嘅話，我可能2個人翻嚟住，咁仔女又可能要定期過嚟探探我哋咁起碼都有留2間房俾佢，仲有一個可能係一個書或者一個客房做出嚟啊，親戚啊過嚟呢邊玩嘅時候都俾佢住一住。其實呢隻戶型又好適合嘅。等陣我走走嚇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可能就比較細少少，就啱啱就可能應該得8、9個方左右。咁但係佢放咗米5床都適合嘅呢個。OK， 跟住講埋呢邊啦。呢邊一個正常尺寸嘅客房啦，啊，2米床，1.8米乘2米嘅床，床頭櫃、衣櫃，衣櫃嗰啲度都得，書台房嗰度都得，咁成個講落嚟非常之闊落㗎啦。跟住再入去入邊咧其實就呢邊係公衞，咁公衞咧就係窄一少少嘅。但係其實都夠㗎啦，同頭先嗰個118方啊、110方嘅公衞差唔多嘅啫。嗱，好似呢個位置咁，因為有飄窗喺度啊，好似咁肥嘅人咧都係無阻礙嘅，好好用嘅。而且咧有窗喺出邊咯，咁就基本上唔係黑廁，非常方便嚇。一貫㗎啦，呢個都係好似啲鏡櫃嚟嘅，都係嚇，滿足所有需求咯。OK。咁我睇下2間有套間嘅房先。呢間係主人房，我哋先睇呢間先。呢間就係一個基本上同之前118方嗰啲主人房好相似㗎啦。細間呢個位置。咁呢邊一鋪2米乘1.8米嘅床咧，基本上都 OK 嘅，3地6地。跟住下邊呢邊就係會所嘅位置嚟嘅，非常之靚仔嚇。咁如果好似我哋幾個小朋友，即係小朋友喺度翻嚟住嘅話，探下我哋，咁我預留間房俾佢住咯。呢個係 OK 嘅，我哋覺得係。講翻嚟呢邊就係主人房嚟㗎啦。呢個主人房就係我 Stephen 最中意嘅位置嚟嘅。點解咧？呢個位佢有啲似而家嘅4台閘，雖然佢唔係4台閘嚇，但係佢做到有啲類似4台閘送嘅面積出嚟。哇！一開門。哇！下邊睇到會所嚇，非常之靚仔。朋友過到嚟喺嗰度入嚟嘅話，你嗌聲佢喺邊度，佢睇到你喺邊度啊？OK， 咁呢成個房間嗱，好似呢個位就係放床㗎啦，正常嚟講放床啦，係咪先？嗰邊就梳妝台啊，放其他嘢。呢邊係早衣櫃啊，正常嚟講就早衣櫃。洗手間就係呢個位置。呢個同洗手間咧就同頭先嗰110方係差唔多㗎啦，都好。緊湊型嘅洗手間咯，跟住所有嘅櫃啊，所有嘢都做好晒啦，馬桶都做好晒啦，基本上仲配埋電掣俾你，你可以到時自己改自立馬桶又得，所有嘢都得。跟住呢邊呢個位置就係一個淋浴間嚟嘅，到時一陣可以睇睇入邊嘅位置嘅，
闊落係足夠闊落㗎啦，好似我咁嘅人都可以坐入去冇問題嘅。嗱，相反出翻嚟呢邊成個房間其實而家好舒服嘅，包括咗你頭先企呢度，頭先冇開窗又唔係好覺，而家打開窗之後你發覺啊呢度個風啊流動嚟講都非常之 OK。嗱，好有感覺到有風嘅吹過嚟啦。咁基本上如果好似你好似之前春天咁樣，你開住個窗，基本上就已經足夠㗎啦，都唔使開冷氣，而且下邊景色又 OK。可以嘅話，如果好似我嘅話，我中意喺呢度擺翻個書台仔，可以做埋一個飲茶嘅空間，更加好。我覺得係。我哋總結下163方呢個單位嘅情況先。呢個單位而家個總嘅賣價係213萬，一口價嚟㗎啦。咁揾 Stephen 咧，仲有少少 discount 喺度嘅，就係主要有3個方面。第一個可能樓價方面仲會降少少落嚟，咁你預咗落嚟可能210萬左右可以成交到㗎啦。第二個送5萬蚊嘅車位抵用券，買車位可以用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樓下咧停車位已經裝有空電裝㗎啦。如果你係港車北上需要停車嘅，下邊有停車位；如果你係需要喺大灣區生活嘅，包括電車嘅，下邊都適合嘅。咁仲有一個就係發展商推出嘅就係8800送10萬加私家電嘅活動。Stephen 呢邊咧已經係直接減埋嗰8800都得，冇問題㗎啦。我哋同發展商講好咗嘅，呢個係專門俾通過揾 Stephen 買樓嘅客戶嘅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有3個途徑揾到我。一個電話可以揾到我哋，電話就喺呢個位置。第二個 WhatsApp、WeChat 可以聯繫我。仲有就係關注我哋嘅頻道，留言點讚俾我哋，我哋可以同你溝通嘅。咁另外仲有嘅就係，如果你哋想過嚟睇樓，我哋公司可以免費提供中港車接送大家過嚟去睇樓嘅。有需要直接聯繫我哋就 OK 㗎啦。我係 Stephen，唔該晒大家。